無論你嘅貸款比例係幾多，當中安排嘅首期款項 deposit fund 係必須要提供足夠嘅文件去證明嘅。如果呢筆款項咧係由你嘅英國儲蓄戶口包括 ISA 啊咁咧，咁呢個就最簡單，你只需要提供你嘅銀行月結單清楚顯示就可以㗎啦。如果你嘅款項係嚟自一啲股票買賣啊、樓宇買賣或者其他合法資金來源嘅話咧，就必須要提供額外嘅證明喎。例如咧就係 estate agent 發出嘅買賣備忘錄memorandum of sales 都可以嘅。至於咧，如果你嘅資金係嚟自一啲屋企人嘅饋贈嘅話咧，就必須要提供一封由饋贈人撰寫嘅證明書 gift letter， 加埋佢哋嘅身份證明同埋銀行月結單證明咧就可以㗎啦。不過要留意翻喎，饋贈人咧係有一定程度嘅限制嘅，詳情可以向你嘅按揭顧問查詢翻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有關你嘅 deposit 合唔合資格或者證明文件嘅問題嘅話咧，歡迎咧就係用以下 WhatsApp 同我哋嘅按揭顧問聯絡啦，做一個免費諮詢嘅。中意呢條片嘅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， 我哋會有更多英國嘅按揭資訊同大家分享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